得啦嘛。邊有人咁樣掉頭啊？你咪兜個圈咯。我喺呢度咁樣掉頭，架車喺嗰度，我係諗住喺呢個位掉頭，我冇諗到你跟我同貼。第二下咧係我唔啱，因為我真係冇為意你。2下大佬。我知第一下我真係冇為意你咁同貼，我因為我好早已經打咗壞車燈嘅。我係咪好早打咗壞車燈先？即係讓架車過嚟㗎嘛。而家俾車走先。我報警先。即係唔喐住，大家都唔喐係咪？咁你去褪㗎，啲人唔使走啊？係咯，所以我而家就係咪話想褪喺嗰度？我本身就係褪喺嗰度，戇鳩啊！屌老母！你喐過先啦。